大家好，好耐冇見。今日呢條 vlog 咧就係會帶大家去攞韓國車牌啦。其實我喺韓國係仲未考過任何可能筆試啊，又或者係路試都冇考過嘅。咁我點解會有機會去攞到呢個韓國嘅車牌呢？就係因為其實我哋係可以攞我哋嘅香港車牌。如果你係有車牌嘅話，你係可以攞香港嘅車牌去換韓國嘅車牌啊。咁所以我咧今日就嚟實測一下係咪真係 OK 嘅。因為咧我喺上網揾到一個資料，係一個 blog 嘅資料啦，係有香港人係嘗試過攞自己嘅香港車牌去換成韓國車牌嘅。咁但係呢一個 blog 都幾年前啦，咁所以我都唔知道而家係仲係咪 OK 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嚟實測一下啦。咁但係呢一個香港車牌換韓國車牌咧，就唔係個個人可以做嘅。你必先有一個條件咧，就係你本身喺韓國係有一個90日以上嘅一個簽證，咁你先至可以去做呢一個動作嘅。因為咧，你申請呢個嘅時候咧，你係需要有外國人登錄證嘅。咁外國人登錄證即係代表你有一個90日以上嘅簽證啦。咁所以如果冇嘅話，咁就真係做唔到呢個動作噶啦。好，咁準備將香港車牌換韓國車牌咧，咁需要係一啲咩文件啦，同埋一個流程係點樣咧？咁而家就同大家講啦。首先就同大家講下文件先嘅。文件咧就係需要有，當然我哋嘅香港車牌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要將你嘅香港車牌影印咧，然後喺香港嗰度做宣誓，同埋去高等法院做加簽啦。咁呢一個相信如果大家喺韓國有留過學或者申請過啲簽證，其實都好熟悉呢個流程噶啦。咁第三咧就係要3張嘅證件相啦，然後第4就係你嘅護照，第5啦就係當然你要有你嘅登錄證啦，第6咧就係申請表格。申請表格就可以直接喺到時陣間我哋申請嘅地方嗰度直接問職員攞就 OK。仲有一份文件我哋而家要攞嘅咧，就係由你出世到而家喺韓國嘅出入境記錄啦。咁呢一份嘢喺邊度可以攞咧？咁就可以去大家住嘅區域入面嘅住面 center， 咁你就可以喺入面度攞得到呢一份文件噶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去我同你嘅住面 center 嗰度攞咗呢份文件先，咁我哋就直接去申請啦。好啦，啱啱我哋咧已經攞到出嚟啦，咁就真係哇！你連以前嚟旅行嗰啲資料都出晒嚟嘅喎，哇！原來我都真係嚟過好多次韓國。有一樣嘢 update 翻大家咧，就係攞呢份嘢係需要俾2000 won 嘅，就係咁樣啦。咁我哋攞到最後一份需要嘅文件咧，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去申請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家去緊嘅地方咧，就係叫做道路交通公團駕照，唔係道路交通公團駕駛證考試場，係啦。咁我打翻個韓文喺度啦，咁大家就容易啲 search 嘛。咁呢一個地方咧，就係通常係攞駕照嘅地方啦，就唔需要預約嘅，直接去就可以啦。就有好多個考試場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揀屋企最近嘅一個考試場去咧，咁就 OK 噶啦。咁我而家咧自己去緊呢一個咧，就係喺金浦機場附近隔離嘅一個考試場嚟嘅。而家呢，我哋就應該喺入口，咁我哋應該就係要去判郡嗰度搞嘅，咁我哋就行啦。哇！呢度入面呢，我唔知係 test 啦定係練習嘅場地咯。哇！喐啦喐啦，練習定唔知考緊試呢？香港咧係冇乜人做呢個動作，所以係好快就拎咗票之後就叫咗我過去啦。咁我就將我所有嘅文件就遞晒俾佢，咁佢就而家叫我喺側邊等一等 OK 之後咧，就會再叫翻我翻去噶啦。呢度有份申請表，係佢 check 晒啲嘢，跟住然後佢就先至俾呢份嘢我填。咁佢都好詳細咁講俾我聽，
究竟係邊啲要填英文啊，跟住然後要 check 邊啲啊，咁所以其實好詳細嘅。而家就填咗呢個表格先，咁填完呢個表格咧，咁就可以去佢有個位咧係做身體檢查，我諗係 check 你視力啊、手腳啊嗰啲咁樣嘅嘢，咁就直接去嗰個位就 OK 啦。咁我而家就填咗呢份嘢先啦。而家我哋就去嗰個身體檢查嗰個位度做檢查啦。想講身體檢查都要俾錢啊，都要俾6000喎。做完嗰個視力檢查，跟住我哋而家去翻啱啱嗰個外國人嗰個 counter 度就 OK。咩事咁都可以俾蚊咬？啱啱我就做完身體檢查，遞翻嗰個 form 翻去啦。咁而家咧就可以等攞我嘅韓國駕照啦。啱啱嗰度佢係要俾多15000 won 嘅，就係一個申請費啦。我諗咁，所以其實15000 won 再加啱啱身體檢查嗰度有6000 won，咁就21000 won 嘅啦。咁再加埋攞嗰個文件有2000 won，咁成個動作你需要俾嘅價錢咧就係23000 won 啦，就係咁樣啦。我得啦！各位觀眾，得咗啦！無痛換韓國駕照就係咁簡單啦！如果你係有晒所有文件嘅話，好快搞得掂咯。所以大家如果係有呢個需要嘅話，咁就可以跟住呢一條片嘅方法去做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